睇到咩咧？有少少苦相啦，係咪啊？唉，已經知開始捱啦。呢個時候都未病啊，呢個時候未夠10歲，我由13歲開始就大病，一病就不得了啦。咁樣咧，中途嗰啲少啲嗰啲我唔好講住啦嚇，又講最近嗰啲咧，最深刻印象又病得我最辛苦最長嘅就係肝病，最長時間最辛苦。我病咁耐，嗱我好有心得，咁多種病你知唔知最舒服係咩病啊？中風啊！中風好舒服嘅，咩感覺都冇。我中過2次風，呢次咧就開始肝病。肝病嗰陣時候，有一段時間你哋睇下正面啲你睇到嘅。咁咧呢個黑面神孭咗我好耐啦。喺呢段時候嗰個心路好苦啊，心路歷程嗰個時間，醫生話冇乜機會，冇乜希望，一係換肝等等。好，所有嘢我都唔講，我只係講，既然咁病，我又決定咗盡我能力去醫啦。呢張相啊，係未係最差嗰陣時候。最差嗰陣時係冇影相，已經準備死啦！你知唔知？冇影啊！當我決定咗盡我自己所有能力，得就得，唔得就算啦嘅時候，我將我所有身後事交代晒。哎呀，留咗張遺囑俾你睇，寫好晒遺囑，話晒俾所有身邊嘅人聽，我可以點做啦？好啦，然之後過我捱病。當我知道咗我日子唔係好多嘅時候，我要做咩咧？我自己就諗，就咁就走。我又未曾盡過力，我點先可以盡力咧？咁我又出家人身份，我做乜嘢咧？我以前中風嘅時候咧，咩都唔喐得啦。到我而家肝病啦，我唯一可以做嘅就係畫畫寫字，但係我唔識畫佛像喎。呢一張咧就係咧我最差嘅時候，肝病發現最差，我俾其他師傅帶咗去另一個地方照顧，因為每日要去針灸。如果我再翻去寺院來回一日3個鐘頭車程，實在冇辦法啦。於是咧，有位朋友借咗間屋我就喺出邊住，日日去針灸完之後翻到嚟，我就由另一位師傅陪住，我試下畫佛像。出家人啊，我畫佛像。呢張第一張畫，第一張嘅地藏菩薩咧，好苦啊！睇唔睇到？之前好苦啊，個人一見到哇，你叫我點供啊？如果供呢個菩薩。好啦，呢張觀音菩薩嗰陣時候 ，OK 啦。第3張都係地藏王菩薩，呢張都係地藏王菩薩。我嗰陣時候畫嗰陣時候，同大家講係一路吐緊血，一路吐緊血。我知我時日無多啦，每日你知唔知畫幾耐啊？10幾個鐘啊！我係坐喺度畫下，唔得啦咁啊！我師傅即刻攞嘢嚟啦。我係睇電視睇得多嗬。咁啊呢條就唔係白色嘅，唔係呢條唔係白色嘅，咁啊拎條白色嘅嗬，闊咁樣啊一紮。我真係拎一紮白色嘅紙巾，佢哋係搣定晒袋晒喺度，擠喺度。到吐血嗰陣時候抹完之後。再畫，我唔係瞓上床，係再畫過。當時每畫一筆冇乜嘢祈求，我只係求乜嘢？即係求咩？過到呢一關，唔使諗嘢㗎，所有精神就專注喺畫佛像，因為我知道我唔可以用普通人嘅方法去過我病苦。我既然身上有佛法，我係出家人。
我應該同普通嘅病人或者係臨終嘅人應該係有啲唔同，因為我有責任。畫佛像係我嘅本分，我自己覺得係，亦係我唯一同佛菩薩最接近，亦係唯一佢能夠最聽得到我心意嘅方法。所以嗰時候，我唔知日韓嘅畫完晒三尊啊，呢尊虛空藏菩薩，我覺得畫得係最靚、最莊嚴嘅。你覺得係咪？嗰段日子，我係基本上好少時間休息。我唔諗其他嘢，乜嘢都唔諗。要死啊！好唔緊要，我畫得一筆我就多一筆。反正我日後都係要死。好啦，畫完晒佛像啦，嗰陣時候好奇怪喎，畫完又真係好咗啲喎。我做乜嘢啦？寫字。寫字呢張咧就係、是、我中完風，聽清楚啊！係肝病之前嘅，係中完風，我練翻嗰首字嘅第一張正式揾宣紙寫落嚟嘅字。呢兩句係我自己將爐香讚抽成變成上下聯，我自己寫落去。我一路我去到邊，基本上呢幾幅字會跟住我去邊，因為佢陪伴咗我最危險、最痛苦、最彷徨、最無助嘅日子。好啦，跟住咧呢下一張呢度開始咧，就係、是、我肝病完，唔係過緊肝病嗰陣時候寫啦。每日練嗱，當然啦，呢啲係我好多張裏邊叫做最睇得、最見得人嗰啲。嗱，呢段時候咧，心經咧，呢段時候咧，其實咧，仲係咩啊？仲係好病。我係寫小楷，係寫小字。你知唔知每一筆係震嘅？要練到自己好專注，然之後放低支筆去吐血、去抹血，翻完嚟再寫，就係呢段日子。呢段日子足持咗好耐。頭搭尾我肝病由發病到而家7年，而家當然好啲啦。我由出家，你知唔知由出家嗰年瞓床啊？聽清楚我講，瞓足15年啊！你哋信唔信啊？每一年咧，我哋出家人都有個結下安居，有3個月用功啊！3個月用功，我3個月一定係瞓晒喺度。